位後生啊！我哋由悉尼飛到嚟墨爾本啦。去咗墨爾本咯。我哋買機票嘅時候就冇睇清楚，飛咗去一個偏遠機場，細嘅啲嘅機場，不過都冇所謂嘅。遠少少咯，去返市中心。要搭返1個鐘頭巴士先可以出到市中心。沿途咧搭巴士就有呢個景色嘅，咁我哋咧就係搭 Sky Bus 出返市中心。一出到去就已經係一個商場啦。咁啊，呢個商場就喺巴士站上邊嘅，咁啊一個好大型嘅商場啦，同埋一個轉車站嚟嘅，好多嘅巴士線路都會喺呢度搭，亦都可以喺呢度轉車啦。咁所以都多人嘅，但係我哋出到去咧都夜啦開始，你見到咧拉咗閘，同埋咧好多特價緊啊！我哋去到嗰個時間都可以掃下貨噶。跟住話咁快就去到我哋住嘅公寓式酒店啦。嚟咗個開箱先啦，就好似一個屋企咁樣啦，有個露台仔，可以喺出邊食早餐。跟住咧有洗碗碟機，已經有啲水漬喺度，因為我撳咗一次洗碗啊。仲有焗爐啦，個煲係我哋自己帶去嘅。仲有雪櫃，啲蛋我哋自己買嘅。多士爐啊、微波爐啊呢啲咧就一定有噶啦。仲有啲沙煲罌罉啊俾你用啦。打開個頂櫃，要杯有杯，要碟都有碟啊。仲有乾衣機啦，同埋洗衣機、燙斗呢啲日常用品啊。佢都有準備埋番梘啊、lotion 啊。都叫做幾乾淨嘅。跟住就出去玩啦。因為咧到咗酒店之後咧都冇周圍去啦，因為都攰啦。咁啊喺附近食完嘢，等第二朝我哋就去咗呢個 market 啦。呢個 market 咧其實都好好行嘅，佢就乜嘢都有啦。嗱，有生果啦，好新鮮嘅啲生果，可以喺度買下菜啦。呢間咧就網紅麵包店啦，你睇下排隊排到不得了啊！好多人排噶。仲有一啲護膚品啊、沖涼液啊、文具啊，其實乜嘢都揾得到嘅。呢度咧可以玩半晝啊，我估差唔多半日都可以喺呢度。因為咧各間小店咧仲有少少嘢係自己啲檔主自己親手做嘅。嗱，嗰間網紅麵包店我哋就排到埋去啦，都好多款式噶。價錢咧就係大約7至9蚊啦。行去另一邊就可以買生蠔食啦。咁佢仲有好多海產嘅，除咗生蠔之外，咁咧都係澳洲海域嘅生蠔啦，好多都係咁有大有細，有唔同水域，有唔同味嘅選擇啦。
嘅生蠔又真係有啲唔同味㗎喎，好多款式啊，其實8鬆蚊一打啦，唔係好貴，幾抵食。一定要試啊！除咗生蠔之外呢，咁仲有啲熟咗嘅蝦啊、三文魚啊嗰啲嘅。我哋仲買咗杯咖啡，就係呢間咖啡店啦。咁啊，見到好多人喺度食嘅，有啲冇位坐，買完之後呢，就喺側邊立食啦。其實佢價錢咧，每一間都有啲唔一樣，咁最好都係行個圈，睇晒咁多間，揀定先，咁先至買啦。有啲呢就可能係生蠔平啲，有啲就係熟咗嘅蝦平啲啦。咁啊，可能幾檔一齊夾埋，每樣買啲啦。呢盤就係我哋買嘅第一盤生蠔啦。呢一盤就係塔斯曼尼亞嘅生蠔。網紅麵包啊，呢個係，仲有啲魚生啊、蝦啊。我就覺得幾好食啦。咁咧食飽之後咧，再行咗個圈，咁其實咧鋪頭大致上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咧另外一邊仲有啲意粉啊、芝士啊嗰啲賣嘅，火腿啊咁樣嗰啲啦。行翻出個市場，條街就係咁啦。本身咧就想試呢間嘅，但係咧我哋去嘅時間咧係已經下晝3點幾啦，你見佢就嚟準備收檔啦。下個景點咧就係去咗澳洲一間圖書館啦。呢間圖書館係好出名嘅。一陣間我哋就會入到去睇到佢最著名嘅嗰一個位置啦。呢個圖書館咧就有新一邊同舊一邊嘅，兩邊新舊都有嘅。頭先入嚟咧就係新少少啦，一入門口之後咧，咁就有啲展品喺度，有啲畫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識睇嘅，但係咁多真跡放咗喺度，冇理由唔欣賞下㗎。咁就欣賞下啦。下邊嗰度咧會有文章寫咗呢張畫係講緊咩嘅。咁咧仲有一啲展館係講點樣同大自然溝通啦，同埋有啲係講返佢哋嘅土著嘅歷史嘅。跟住我哋就再行入少少，又去到另一個區域啦。其實成個圖書館咧好多層，好多區域嘅，咁有時間就可以慢慢去行晒啦。有啲雕塑喺度啦，好犀利啊！呢度自動門㗎，自動門有咩犀利呢？喺個咁古老嘅圖書館有自動門喎。
好啦，呢一度就係最著名嘅地方啦。一陣間我哋喺高空拍落去，咁大家可能就會認得啦。個天花都整得好靚啊！有冇少少印象呢？咁咧高空望落去咧，呢個圖案咁樣做咗出嚟咧，真係幾靚嘅。一個八角形嘅圖書館。好，行完圖書館之後咧，咁我哋咧肚餓啦，開始又咁去食飯啦。呢一間越南河咧就話係攞獎㗎喎，但係我就覺得同我哋喺悉尼食嗰間差得遠啦。呢一間就比較適合喜歡濃味嘅朋友，佢嗰個湯底咧係調得濃味一啲、濃厚一啲嘅。呢個炸春卷好食嘅。呢碗就係生牛河啦。頭先嗰碗生牛河咧，係同我哋喺悉尼食嗰個唔同嘅喎。如果冇睇過我哋悉尼條片嗰啲咧，咁就可以對比翻兩碗影出嚟咧，有咩唔同啦。咁有啲牛筋啊咁樣咧就。咁食完飯之後咧，咁其實咧去到個商場諗住行多2個圈，好可惜咧。你見到啲鋪頭咧已經閂鬼晒啦，咁呢個鐘咧都開始唱歌同我哋走啦。咁我哋就唯有欣賞下呢個鐘嘅歌聲，欣賞完佢嘅音樂，咁我哋就返屋企啦。我哋咧下條片咧依然會喺墨爾本嘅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